屯門電單車。喂，阿明。係阿明。係阿明你好。我想講下我自己見到嗰啲嘢咯。係，請講。咁咧，我諗就係都幾年前噶啦。咁當時咧，我就一家人咧就去我哥哥嗰邊燒嘢食嘅，約埋一齊，就喺青山公路嗰邊嘅。係。咁我哋咧就我哥哥啦、我嫂啦，同埋我爸爸同埋我就4個人嘅。咁當時我哋就喺九龍方向度入屯門啦，咁就3線入3線出嘅。係。咁我哋當行到去中途度咧，咁有一邊係山邊嚟嘅，好記得。咁我就望去右手邊嗰邊就泊咗一架電單車。咁其實當時都唔係好夜咋，我諗係6點零鐘，但係就近秋天咧，就好快已經係開始暗個天，但係就未暗晒。咁我就好清楚咁見到咧，嗰個電單車上面咧就有個人，係男人嚟嘅，塊面咧淨係塊面就綠色。咁我已經好奇怪，好驚，當時都好驚，因為我屋企係拜開神，係信我啲嘢嘅，但係我係第一次見。咁我爸爸就即刻捉咗我隻手，佢話唔好嘈住你阿哥，你阿哥揸緊車。咁係啊，因為你爸爸都可能見到。係啊，我同我爸爸都見到啊。咁就係沿住塊玻璃窗咧，咁樣成10幾秒咧，都係見到嗰個人㗎。架電單車咧係好殘舊㗎啦，已經係見到個電單車個樣㗎。咁個方向係向住屯門。但係好奇怪咯，塊面係綠色咯。咁我同我屋企人講翻，屋企人話會唔會前面整車咁射到嗰人塊，即係個樣綠色咧？但係我自己都解釋唔到咯。但係你爸爸都見㗎喎。係見到㗎。但係你爸爸好冷靜，叫你唔好嘈添。係啊，因為睇單車當時都幾快，係咁快線。但係你覺得嗰架車係咪仲應該喐得，還是其實應該我諗應該唔喐得啦。咁我哋停咗喺度，其實有冇啲咩嘅動作㗎？係冇嘅，係停咗喺度，係個男人係坐咗上個電單車度嘅。係塊面係綠色噶，好清楚係綠色，我到而家都好記得個樣。但係嗰啲衣服咧，係普通人咁嘅着咁嘅衫嘅咋，冇分別。係塊面係綠色。佢冇同你有即係眼神接觸嘅？冇，佢係側面嚟嘅，跟住我淨係沿住係好清楚咁見埋個樣添，啱轉緊彎。咁點啊？好驚啦！當時淨係知道好驚。但係你已經覺得係靈體噶啦嘛？應該係啊。即係唔會覺得一啲嘅人，我諗係應該唔會係人啦。咁但係嗱，你轉埋彎啦，即係仲見唔見到噶？見唔到，跟住過埋就見唔到咯。即係過埋就見唔到噶啦。但係就應該唔係嗰啲嚟嘅。咁我屋企人仲呃我嗰陣時話，會唔會係屯門嗰度冇電單車行？應該籌街唔會啦，即係可能係安慰我啦。咁當時我都好驚。但係你爸爸有冇同你講翻啊？之後都唔會提咯，因為我屋企係好信啲嘢。